二哥嚟緊，我哋仲有3個獎喎。係啦，有3個咧就係好特別嘅獎，好特別嘅獎啊！即係板王係嘛？唔係掃把王，掃板王，掃把出邊王嗰啲掃把王，係掃把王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特設咗3個獎咧，就係俾咧喺個科林度咧，可以話係最支持、最踴躍發言嘅。係啦，3位本來咧就應該講肢體嘅就夠強嗰3位姊妹啦，係啦，都冇乜點錯㗎啦。好，咁啊，麻煩你介紹第3位姊妹係邊一個？第3位最支持我哋科林嘅咧？係啦，我哋使唔使介紹咗究竟邊個想頒獎先啊？都好啊，都好喎，係咪啊？係邊位？係咁啊，係阿沙子強。好，麻煩。好，咁麻煩沙哥。好啦，咁我哋嗰個係邊位咧？就係13B 嘅喎。13B 邊個最大機會？係啦，邊個可以有好多咧？第3個就係任福喜。佢好犀利，佢喺成個科林入邊有1688個 post。冇錯，總共掃咗去咗43版嘅。43版。而咧係呢個計法咧，其實係揾一個咧最公正嚴明嘅肢體幫我搞㗎。咁佢係咧喺按住12月12號咧11點鐘上晝咧而係 check 嘅。所以大家如果發覺係你唔同意咧，你去翻12月12號嘅11點個 check 翻，究竟係幾多 post 咧係可以俾你挑戰㗎。OK。OK， 麻煩莎莎。唔緊要，都可以講少少嘅，都俾1分鐘你啊嚇。使唔使揸把劍震驚啊？你好搞笑。所以多謝你啦。將榮耀歸俾神先啦。其實係啊，展明區呢個科林真係好好。即係其實我係好中意，即係初咧，我係唔係好識打字嘅，但係因為有咗展明區呢個科林咧，我就每一日咧都好勤力去打字。中華輸入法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即係好多謝咯，同埋翻到呢間教會就真係好開心咯，學到好多嘢。你咪想點喎？唔係啊，我睇緊我見你睇緊表。咁而家先9點嘅，平時好快啫感謝神啦，好多謝領袖同埋好多謝展明哥咯，係咯。喺呢個科林咧，教識我好多嘢，同埋信仰都即係學咗好多嘢咯，感謝神，多謝大家。好麻煩晒任姊妹啦，係啦，任姊妹真係好謙虛嘅，又話冇咩講，但係都係啦，講到啲好明光嘅指明都好，呢個好明光㗎，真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第2個，真係又係密手好勁嘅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真係勁啊！呢個姊妹姓咩咧？呢個我哋唔講住，都係揾翻唔好啊！呢個講咗姊妹先好。好。姓林㗎，係啊。咁第2個字係咩啊？有個維字嘅。有個維字嘅。第3個估係咩字啊？係啊，估啦，林維山係啦。係啦。不如講下佢究竟啲點樣標炳嘅戰績咧？係咪啊？佢個標炳戰績犀利咯！佢總共咧係喺 forum 入邊有2000個 post。總共係咩咧？數係50版㗎有。咁我哋一定要邀請一個咧好有份量嘅人咧去頒呢個獎。係啊，冇錯。等你又好開心嘅係咪先？OK， 我哋有請20A 家主嘅家主輝仔。輝仔又係你嘅全福音嘅緊一就組長。好。輝仔開心過你，真係好難得。果然直情領就係付出啊！頒獎佢係開心過領獎，其實好麻煩晒輝仔啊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就有1分鐘嘅時間俾你啦。首先咧，將一切榮譽頌讚都歸俾神先嘅，同埋都好感恩就話神去試下呢個科林呢個嘅策略啦，讓到我哋有一個渠道能夠去即係去支持領袖，同埋去即係從領袖佢去分享嘅每一個嘅呢篇章咧，咁其實裏邊都見到領袖嗰種嘅生命咧，咁其實
令我好感動喎，同埋一啲嘅活動當中咧，領袖嘅一言一行咧，其實我當中感受到就係話領袖佢係好錫我哋每一個咯，同埋佢嗰個好願意去栽種我哋嘅心啊，咁所以嚟緊咁我哋都會繼續努力，加油俾心機去效法領袖生命嘅榜樣。最後將一切榮譽頌讚都歸俾神。OK， 好。咁其實你啲複雜盒咧要俾翻佢哋㗎嚇，唔好準備個牧師去包住啊。冇錯，好啦，咁跟住嚟到一個梗係成個科林最犀利嗰個啦。冇錯，係啦，咁我哋係要請咗我哋成個科林之中最主要嘅策略家出嚟，為我哋頒獎。好，我哋邀請子明啊，出嚟為我哋去頒獎。咁呢個係我哋嘅最踴躍發言咧喺呢個科林。係啦，但係講佢嘅名之前咧，都講下佢嘅戰績先啦，標炳嘅戰績先啦。其實咧同第二個爭唔係好多嘅啫，佢去咗咧就係52版嘅，多2版啫，大家知道。但係就係總共多咗80個 post， 係2080個 post， 就係80。所以日華牧師話咩咧？爭就係嗰10%，就係爭咗呢樣嘢咯，就係嗰樣嘢。但係同埋咧，佢個名係比較特別啲嘅。係啦，個名就係嘈啊！所以咧點解個嘈呢個自己贏咗成晒？咁嗰位姊妹就係曹麗彤姊妹嘅。OK。使唔使借把？你借把梳嚟先實際啊！我要啫，OK。好。OK， 好，麻煩晒子明啊！咁啊，交個咪俾你咯喎，1分鐘時間啊！首先將齊榮譽頌讚都歸俾神啦。咁一定要多謝咧，就係子明叔叔啦，同埋各位策略家啦，咁佢同呢間教會去設立呢個科林出嚟啦。咁同埋多謝科林裏面各位嘅領袖啦，咁就包括輝仔叔叔啦、紅名叔叔啦、嘉瑞叔叔啦、沙叔叔啦，同埋偉德叔叔啲領袖等等嘅，咁就排名不分先後。係啦，多謝領袖佢哋喺百忙之中咧，都抽呢啲嘅時間去科林度留言啦、去分享啦、去好多嘅教導啊、跟進心得啊等等，都同我哋弟兄姊妹分享啊。咁其實佢哋為咗咧都係祝福弟兄姊妹啦，咁讓到我哋去成長啦。咁其實我哋所做嘅其實簡單嘅留言咧，其實對比領袖所付出啊、所貢獻嘅，其實係真係好微不足道啦。即係雖然我自己都係一個初信嚟嘅，咁但係我都好想盡一分力去付出啦，當中去希望可以幫到手啦。係啦，等靜心咁感謝神嘅恩典啦，咁可以去到呢個科林當中啦，咁互相去彼此學習啊、鼓勵啊、分享啊，咁都好開心認識到好多嘅弟兄姊妹嘅，即係從佢哋身上去學習啊，同埋透過科林啦，咁大家之前都唔認識嘅，咁而喺個科林裏面大家去溝通啊、傾偈嘅時候咧，同埋又出嚟見到面嘅時候咧，即係都會打招呼啊，更加去親切啊，即係大家好似一家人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我都好感激我哋跟進員芳芳啦，即係其實佢成日咧都會鼓勵我哋小楊啦，咁去上科林去留言啊、支持領袖等等嘅，所以真係好衷心多謝佢。係啦，係啊，即係都好多謝領袖去付出呢啲時間啊，咁又同我哋影相啊，去一啲嘅去飲茶啊，等呢啲活動啦，即係分享佢哋嘅心路歷程啊，咁都好多謝你哋。咁另外就係係啦，都好盼望繼續去藉著科林更加去擴展自己嘅，係啦，最後將一切榮譽頌讚都歸俾神，多謝大家。